場暴雨遍地衝去，最堅強人牆緩緩倒退，面前澤國堆積眼淚，換成熱血流於心裏，獨行萬里寸步失據，記憶綿綿如流水，愛似是夢偽壯舉，落寞了絕望了，還在繼續追。此際浮華滿天，未曾讓我艷羨，飄過紅葉萬千，只是舞影翩翩。散在風，說着秋，引着冬雪又染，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。走過泥濘四千，為求望你一面，想說離別夏天，轉換了幾多秋天變地變，年月碎落眼前，遠海中出桑田，遺留下你的心不會變。我日望夜望啊，都望你四兄姊弟留喺我身邊。如果你肯接手啊，一定可以將永泰路嘅招牌發揚光大。我一翻嚟就變成了家姐嘅催命符。你係咪知道啲乜嘢啊？我覺得二小姐咧冇理由會為咗姑爺吞鴉片咁蠢。你係有證據定係你自己諗出嚟㗎？我梗係有證據啦。大約3個月前，咦，冰冰，咁夜你仲喺度嘅？二小姐，我知你心情唔好，所以想嚟睇下你。嚟，過嚟坐低。你點知我心情唔好咧？我今日聽到你同姑爺，原來你以為我會為咗個臭男人心情唔好而飲悶酒啊？乜唔係咩？佢值得咩？既然係咁，咁點解你喺度飲悶酒啊？我係想試清楚邊一隻酒適合用嚟做雷祖誕嘅酒啫。真係嘅，真㗎。冰冰啊，你知唔知男人同酒一樣，都唔可以單單睇外表。張寶正呢個男人外表睇嚟唔錯，但劣酒始終都係劣酒，上唔到大台。估唔到我潘巧兒英明一世都有睇漏眼嘅時候，居然揀着咁嘅男人。你知唔知啊？如果我唔係怕阿爸激心，我早休咗佢啦。二小姐啊，你好飲得酒嘅喎，嚟啊！你幫下我手睇下邊隻酒好啲。二小姐既然同姑爺感情係咁差嘅，對佢都冇晒寄望噶啦，點會為咗佢吞生鴉片咁蠢先得㗎？係咪？佢三少女出下聲好喎。你整隻牛皮燈籠嚟喎，點極都唔明嘅。我同你講，你走啦！我唔想對牛彈琴啊！你咪應該有嘢問我嘅咩？我有咩問你啊？咁我有嘢問你，你係咪成日嚟呢度㗎？咩啊？你係咪成日嚟呢度㗎？呢度廢屋嚟㗎，正常人都唔會嚟啦，係嘛？咁咪係咯！我頭先已經睇過晒呢度周圍嘅環境，要入嚟呢間屋就一定要經過前面嗰啲泥濘草地。但係你睇下，你睇下，我哋嗰日發現我二家姐條屍嘅時候，個地下好乾淨嘅，一啲腳印、一啲泥都冇㗎。你意思係話有人刻意清理過呢度？啊，仲有喎，二小姐手上面嘅瘀傷，二小姐嘅死更加可疑啊！仲有呢支銀針，我用佢插過我家姐嘅喉嚨度，但係支銀針冇變黑。咁即係話，我而家姐口裏邊嗰啲生鴉片係佢死後先至俾人塞入去。咁即係成個局都係一個自殺嘅假局嚟㗎。我而家姐唔會自殺。唔得，我即刻去報官。唔可以報官住。點解啊？我知啦，你係怕我去報官之後咧，就會俾人知道二小姐係俾人害死嘅，一定會俾人講閒話啊嘛！
你怕影響潘家聲譽啊？到底潘家聲譽緊要啲定一條人命緊要啲啊？嗰個係你家姐嚟㗎，同一個阿媽生㗎。為咗潘家聲譽，就要二小姐死得不明不白啊！我雖然身份低微咋，但係我有血性㗎，我一定會為二小姐討回公道㗎。你憑乜嘢啫？你係我哋潘家咩人？就憑殺人一定要填命。查案嘅嘢留翻俾鄉公所去做啦。唐冰冰，你唔好恃住我家姐在生嘅時候俾我睇重你，你就喺度恃重生驕，任意妄為。你聽住，我二家姐係死，我哋潘家自己會處理，唔需要你再插手。如果我係都要插手咧？你插咩手啊？我二家姐係死，一日未明，成條潘家村嘅人個個都有嫌疑，包括你在內，你都係一個嫌疑犯，你查咩啊？你都打橫嚟講㗎？係啊，學你話齋，我係潘家三少爺，我中意打橫嚟，我中意打直嚟都得。總之你聽住，以後唔好再多事。如果唔係，你唔好旨意留喺永泰路。好啊，你係三少爺啊嘛，你巴閉啊，你講嘅嘢就一定要聽㗎嘛，你有錢啊嘛。好啊，我唔係潘家嘅人啊，你中意點咪點啦，行開啊！而家姐到底發生乜嘢事？唔准喊啊！你係我哋潘家男子漢嚟噶嘛？點可以因為咁樣少少傷就喊㗎？你要學識忍耐同埋堅強啊！如果唔係，點可以撐得住咁大間獅頭廠啊？家姐啊，一陣間翻到屋企咧，可唔可以唔好話俾阿爸知後同人打交啊？如果唔係咧，佢會揾到入柴房㗎啦。打交嗰陣又唔見你驚，而家識驚啦咩？我潘永年有4個仔女，個個都要繼承家業。阿爸，而家屋企仲有我同大哥撐住，不如你試下俾家人出去見識下，等見識完咗之後，翻嚟再幫手都未遲啊！我話唔得就唔得。阿爸，如果我留低喺度，我就係幫你一個；如果我出去學醫，我可以幫到千千萬萬人。千千萬萬人，你以為你係華佗啊？我知，你自從8歲嗰陣時得重病，俾個老西醫好咗之後，你就成個人都變晒，開口埋口話要學醫，仲買埋成屋醫書添。邊度有病人就去睇，翻到工廠度瞌眼瞓，點知你越大越癲，仲要出去省城學醫添。你要學醫啫嘛，我咪請個大國手翻嚟屋企教你咯。依家出邊世界立立亂啊，兵賊不分，又係土匪，又係偽軍，又係大天兒。你有少爺唔做，要出去冒險，你真係作踐自己啊！阿爸，我嘅理想係學醫啊，我唔係要來呢度學點樣做一個少爺啊！好，你出去啊嘛，你出咗去就唔係我潘永年嘅仔。一世兩姐弟，你個心諗乜嘢？唔通家姐唔知咩？不過今次你一走，又唔知幾時先至再翻嚟咧。其實我今次離家出走，我真係迫不得已。你同大哥記得幫我睇住阿爸嘛。記住路上要小心啊！你打起我棍！戰火洗禮後，嘉陽幾經辛苦先返到家鄉，但係估唔到屋企居然遭逢巨變，佢同二家姐從此陰陽永隔。愁雲慘霧嘅潘家，嘉陽暫且收起傷痛，佢同自己講，無論如何要追尋到真兇。眼前嘅人同巧兒嘅死到底有冇關係呢？老爺夫人，係咪有姑爺嘅消息啊？我揾緊成個省城都揾唔到二姑爺。豈有此理！巧兒後日出殯啦，個衰仔到依家都未見人，傳咗出去，我哋潘家仲有面嘅，真係家門不幸。二小姐生前對你咁好，叫你幫佢做少少嘢，你做唔到，你真係冇用啊！出翻嚟。哎呀，老爺你唔好咁勞氣啊，身子要緊啊嘛。係啦，爸，二妹在天之靈都唔想為咗個事咁傷神嘅。
二伯父，你放心啦，我會派人再去揾，一定揾到二姑爺翻嚟嘅。係羅大伯，喪禮嘅事咪由得啲後生去搞咯。我相信家顯一定會搞得好好睇睇嘅，係嘛？係咯，家顯，巧兒係我哋永泰龍當家，你一定要幫佢搞得風風光光，唔係巧兒在天之靈都唔得安樂。喂，二妹，搞場大龍鳳，面嗰陣咪為咗二姑娘，底嗰陣咪又為咗自己。大少奶，乜你咁講啊？我哋咁做都係為咗巧兒啫。而家姑爺又翻唔到嚟，家星又有病在身，就算我哋明知家勤佢今年犯太歲，都會叫佢幫巧兒擔翻買水㗎。係啊，阿媽佢琴日啊仲專登帶我廟度攝太歲添啊！咁咪係咯，大少奶，你真係不識好人心。二嬸，夠啦，家嫂，永祥同二嫂都講得有道理嘅，我唔可以俾巧兒走得咁寒酸，我要幫佢風光大葬，搞得好好睇睇。家憲，你一於照做啊！知道。大哥啊，你身體唔係咁好，應該多啲休息先係嘅。絲綢廠嗰邊有我暫時睇住，你唔使擔心噶啦。家顯，係咪？二叔啊，咁辛苦你。臭狗，三少，呢度做咩？我哋去修剪棵樹咯。做咩咁夜喺度修剪棵樹啊？二小姐生前話呢棵樹生得太茂盛，成日擋住啲陽光，啲陽光入唔到房喎，所以佢叫我幫佢修剪下佢。但係我未幫佢修剪好，佢就唔喺度啦。我睇大戲話，大人做大事，小人做小事。二小姐嗰啲大事，我就幫唔到手。我淨係可以幫佢修剪好棵樹，就當係幫二小姐完成咗一件小事啊！三少啊，你揾我有事啊？我咪同你講過咯，冇外人喺度，唔使叫我三少啊，叫我家人。唔得㗎！以前細路仔唔識世界就話啫，而家大個咗，一定要分翻尊卑㗎。分咩尊卑啫？同你由細玩到大，我從來都冇當過你係下人。過嚟坐，傾下偈。頭先咁樣聽你講完，我知道你對我家姐都係有情有義嘅，仲好過啲人一個二個喺度孔明哭周瑜。孔明哭周瑜，即係咩啊？假好心。其實我知道我自己做嘢粗心大意，有多甩漏喎。如果俾着第二主人家，一早就拫走咗我啦。好彩得三少你臨走之前叫二小姐睇住我先至可以做到而家嘅。雖然二小姐成日都鬧我，不過我知道佢鬧我係為我好嘅。係咩？而家姐成日鬧人嘅。係啊，不過佢一個女人要孭起咁大間絲綢廠，又要出去同人傾生意喎，火氣重啲係在所難免㗎。咁佢火氣咁重，咁咪成日得罪人？係佢哋眼紅二小姐叻啫嘛，好似嗰間繼興盛咁啊，成日都候住我哋永泰龍嘅生意嘅，就好似朱老闆單生意咁咯。二小姐，你今次分明係使橫手，夾硬搶我哋繼興盛嘅生意，咁唔啱規矩。我只係怕繼興盛嘅規模接唔到咁大壇生意，我想幫輕下你啫。幫我，定係想送我一程啊？如果你係咁趕住我繼興盛嘅，到時逼虎跳牆，我攬住你一齊死啊！呢個正槍講到咁絕啊！其實唔單止佢想二小姐死㗎，出邊仲有班蠶龍都好唔妥啊二小姐㗎。佢哋話二小姐成日壓佢哋價，3日唔買2日就上門同二小姐嘈㗎啦。成日都係俾咁嘅價錢，有大間啊，我一定俾大間添啊！等我啊！呢女人遲咗都冇影啊，真係咁多人死唔死佢喎？冇影啊！少少事就嘈到上我二家姐度，咁大間永泰龍冇人幫到佢手嘅咩？都唔係㗎，其實成班女工好勤力㗎，幫輕咗二小姐唔少。不過我哋嘅女工頭雲姐份人就硬頸啲，成日都同二小姐頂撞嘅。你尋日冇聽清楚我吩咐咩？
我有叫你做咩？做得好又點樣？一啲規矩都冇，自把自為，浪費材料。我唔係自把自為啊，我只係唔想製雷咗嘅事有咩閃失。喺外出就為俾人腰心腰肺啫。翻到屋企，我而家姐應該會自在啲咯。三少啊，你唔好怪初九多口啊。其實我有時覺得二老爺同表少爺心地唔係太好嘅啫。歐爺，福州蒲陵記嗰邊落嘅訂單，明明係20匹絲綢嘅，聽日要交貨，點解到而家都係得18匹？高良，福州嘅批貨你跟開嘅喎，點解會咁嘅？二小姐啊，我一直都照你吩咐去做，冇理由搞錯嘅喎。會唔會係絲綢廠嗰邊搞錯啊？考爺，你係當家，你要負責，你自己去同人解釋。我即刻返絲綢廠睇睇。諗落二小姐生前真係好辛苦，而家過咗身，終於可以好好地咁休息下。好對唔住啊，三少，我哋呢啲下人唔應該講啲咁嘅嘢嘅，對唔住啊。傻嘅，使乜講對唔住啫？我唔該你啊，真。唔該我啲咩啊？幫我而家姐修剪棵樹啦。我總算可以幫二小姐做好件小事。奶奶，咁夜嘅，呢啲粗重嘢等我嚟啊！嚟，你坐低。你睇。真係辛苦你啦！唉，只係怪我仔冇本事，做生意又爭落人哋周身債，還嘅都還唔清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使唔折墮啊！日做夜做都揾唔到幾多。唉，聽日初一啦，又要攞啲殘簡去永泰路，真係得閒死唔得閒病，周身骨痛啊！奶奶。其實啲粗重嘢咧，等我同麗娟去做咪得咯。頭家我都有份噶嘛，正所謂長命債長命還啊。唉，依家二小姐死咗，都唔知邊個負責收殘簡。潘家換咗第二個話事嘅，如果送嗰啲殘簡唔收，攞翻轉頭啊，咁就死咯。唉，以前咧都有二小姐睇住，諗住你又好快升咗做工頭啊嘛，會賺多個錢。點知佢咁就去咗喎，唉，連你最大嘅靠山都冇埋。不嬲都冇靠山噶啦，都係要靠自己嘅咋。表少，係咪可以開始過磅啦？好，咪住！二老闆吩咐過，二小姐治喪期間一律唔收殘簡。嚇？點得㗎？喪事完咗之後先再嚟講啦嚇。唔係喎，二小姐講到明，逢初一收殘簡，你依家話唔收，我哋咪即係冇錢收。係咯。總之我話唔收就唔收，全部同我請。家嫂啊，佢而家話唔收喎，咁我哋咪即係血本無歸。我都唔知點解㗎，其實我哋都等住殘簡用嘅。睇定啲先啦。阿雲啊，表少做咗西楚霸王啊，咁霸道嘅？咁而家點算先？阿表少啊，咁樣真係唔啱規矩啊！阿二小姐生前咧係定咗初一咧就收出邊啲殘簡嘅，咁我哋絲廠先有足夠嘅蠶絲可以出產，唔夠殘簡咧就會出唔到絲綢噶啦。況且我哋仲講緊阿朱老闆嗰單大生意，過咗8時先收，咁到時就會趕唔切出貨噶啦。二小姐都唔喺度啦，而家絲綢廠係由二老闆話事，呢個係二老闆嘅意思，你夠膽唔聽？啱嘅我會聽，唔啱嘅我唔會聽。二老闆啊，一向係負責買賣嘅，對絲廠嘅生產係唔認識，咁樣咧只會令到我哋嘅資源短缺，到時交唔到貨俾人，呢個責任係咪你同二老闆嘅負責啊？而家賺錢緊要，定二小姐嘅喪事緊要啊？收殘簡取絲等於殺身，你係咪想同二小姐作孽啊？阿表少，你應該知道啲殘簡係唔擺得耐㗎，過多幾日咧就會變成飛蛾破繭而出㗎啦，到時班蠶農就會血本無歸，大家等佢食飯㗎。你咁樣做咪一樣係同緊二小姐佢作緊孽？你只係一個女工頭嚟嘅啫，我嘅吩咐你就要聽。
我當然會聽，但我只會聽大少嘅吩咐。你哋大家咧可以照常咁擺低啲蠶繭，大少佢臨走嗰時吩咐過，會照常收蠶繭嘅。喂，你咪生草人噏得就噏下，表哥幾時有交代過啊？係佢親口交代過㗎，係表少你唔知咋。總之我一個仙都唔會俾，中意收就收。入去。咁即係點啊？我哋擺低咗啲蠶繭，會唔會冇錢收㗎？係啊，表示話佢一個仙都唔會俾㗎喎。大家放心啦，大少佢吩咐過，一定會俾翻錢大家㗎。你哋咧就擺低啲蠶繭先，我轉頭就會問大少攞錢。唉，咁大間永泰龍喺度啊，驚會賴帳咩？我第一個擺喺度。哦，咁頭先阿雲姐都話大少會俾㗎咯，咁點解唔擺？擺啦擺啦擺啦！你揾我啊？我係公事嚟㗎。永泰龍出咗事啊？今日係初一，本來係收蠶繭嘅日子，但係表少一嚟到就話而家係二小姐嘅治喪期間，所以唔肯收，搞到班蠶龍起晒哄喺度鼓噪。有啲咩事？你都知道，如果唔收呢批蠶繭，絲綢廠就未必夠存放繼續生產。一有咩閃失就冇貨交俾人。咁我咪表少話係你交代落，一定要照常收蠶繭，又要俾翻啲錢班蠶龍咯。我冇其他辦法啦，我逼不得已先咁樣做，對唔住。唔緊要，你做得啱。我驚表少揾到你，知道係我講大話，所以我咪講你呢度截住你咯。明白，我知點做。唔該晒。為咗絲綢廠要你幫心搏命。我都唔想永泰龍出事啫。我之前提醒過你㗎啦，二老闆同表少唔簡單㗎，佢哋搞咁多嘢出嚟，一定別有用心嘅。你自己小心啲啦。估唔到二叔咁快出招。碧雲，當年係我辜負咗你，難得你不計前嫌，仲為我着想。其實當日我咪有心失約㗎。以前嘅嘢再講落去都冇用。我咁樣做唔係為咗你㗎，我係驚咁樣搞落去，大家冇公開，我先咁樣做㗎。你唔好誤會啊。明白。咁我而家同你一齊翻去處理咗件事先。唔使啦。既然你都清楚咗件事啦，你自己翻去啦，因為大家行嘅路都唔同。同人唔同命，我哋就做餐死，點知得雲姐啊？就咁講聲就可以出去。總之咧，二小姐死咗之後咧，就咩都唔同晒啦。雲姐啊，麗娟啊，我突然間諗起絲廠咧有啲嘢未做好啊，你翻去煮飯先啦，我好快翻嚟嘅啦嚇。啊，哦，個個都就咁講聲就走咗去嘅。俾計昌成個鄭老闆收買咗。哇！三少，你就嚟呢度做咩啊？哎，放手！哎呀，放手！哇！你做乜夾硬捉我嚟呢度喎？人哋爭啲可以人贓並獲㗎啦。我咪叫咗你唔好再查落去㗎咯，點解你咁硬頸嘅啫？你講我一定要聽啊！你係我邊位啊？況且啊，我爭啲揾到線索㗎啦。你唔係同我講，你見到雲姐同阿鄭昌喺度飲茶就係線索係嘛？梗係啦。講到真嘅一樣咁。好啊，我即管聽下。聽清楚啊！第一，雲姐同二小姐咧一向係不和嘅。二小姐死前一晚，佢哋因為祭品嘅事頂撞過，咁佢一時意氣殺咗二小姐，乜咁出奇啊？第二，二小姐死之後咧，絲廠就冇人再打壓佢噶啦。而家佢囂張到連表少都唔驚喎，咁你話啦，二小姐嘅死係咪對佢百利而無一害啊？最可疑嘅人仲唔係佢？仲有最後一點啊，繼應城嘅鄭昌咧係我哋嘅死對頭嚟㗎，佢哋暗中見面，一定有不可告人嘅秘密。即係講到似層層咁嘅喎。使乜講？咁你又知唔知道我而家即係死嗰晚，雲姐去咗邊？
我而家去查。唔使啦。當晚咧，我哋絲綢廠有個女工叫燕歡，佢個肚唔舒服，雲姐陪咗佢去睇大夫，之後仲照顧咗佢成晚。咁試問雲姐，一個人點可以喺同一時間出現喺兩個地方啊？唔通佢識分身？但係佢而家真係同鄭昌見面喎，你唔俾佢兩個夾埋，雲姐你放消息出去，鄭昌我亦都查清楚，計興盛咧最近想喺我哋永泰隆揾一班得力嘅女工過嚟幫手。我諗佢約雲姐就係想傾呢件事。係喎，冇人叫你過嚟幫手咩？似乎你啲功夫都未到家。我唔該你啦。如果你頭先盲中中咁樣出去指證人哋，咁我哋咪穿晒煲。而家我二家姐除咗手上面嘅傷痕，根本就冇其他致命嘅傷，佢亦都唔係中毒死。唯一嘅可能就係俾人用手揞住佢嘅口同鼻，就息至死。但係雲姐同佢兩個女人咁高咁大，佢邊有咁容易殺到我二家姐？不過亦都唔係話雲姐冇嫌疑，但係佢極其量咪幫兇。邊話女唔夠力㗎？放開我啊！你打贏我好叻咩？你想揞住我把口，點解冇咁易啊？放開啊！放開啊！我梗係知冇咁易啦，你咁殘雞，所以我而家諗住咧，俾你同我一齊查落去。真係？不過你要應承我啊，以後唔可以再咁衝動，再咁任意妄為，收到任何消息要第一時間向我匯報，明唔明白？成日都係講呢句説話，我係狗嚟㗎。我不嬲都當你係人，如果你要當自己係狗，我都冇辦法。咁你明唔明白啊？明啦，邊話女人好蝦㗎？佢點啊？四弟而家咧精神渙散，以佢咁嘅狀況咧，唔係好適合出席聽日嘅喪禮。咁唯有請其他子侄代勞啦。老爺啊，唔使擔心喎，二叔二嬸之前拍晒心口話家勤可以幫手噶嘛。弊啦，大伯，家勤唔知食咗啲乜嘢啊，而家搞到又屙又嘔，睇嚟咧佢都係幫唔到巧兒擔翻買水啦。係啊，費事到時失禮啦。又會遲唔嘔早唔嘔，臨去靈堂之前一刻先至嚟嘔嘅。我今朝見到佢仲好地地一個人食晒成隻糯米雞嘅喎。咪就係嗰隻糯米雞食滯咗咯。二叔啊，咁陣間叫阿三弟過去睇下家勤。好啊。使乜睇啊？計我話一辦完喪禮應該咩事都冇噶啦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家勤詐病？二嬸，我冇咩意思喎，係你自己講㗎咋。家嫂啊，家勤唔舒服就由得佢啦。10蚊仔唔舒服可大可小㗎。奶奶，如果真係病就話啫，最怕係有人想臨陣退縮啫。你真係越講越難聽喎，好心你收下你把口啦。二嬸，我講事實啫喎。家嫂啊，唔好再嘈啦，嘈到我頭都痛晒。收聲。係啦，唔好再講啦。你都出少句聲啦。我哋潘家喺南潘順咁有名聲，潘家二小姐嘅喪禮，竟然揾個人擔翻買水都冇，連最應該翻嚟嘅姑爺，居然都唔喺度。潘家咁多年嚟，未試過咁丟架㗎。阿爸唔使擔心，仲有我啊嘛，我幫而家姐擔翻買水咪得啦。請留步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，家屬謝禮。請。巧兒，點解你走得咁突然？你而家先翻嚟，你知唔知我揾咗好耐啊？我喺出邊，一聽到消息就馬上趕翻嚟噶啦。巧兒走咗咁耐先翻嚟，你咩人嚟㗎？大哥，好多外人喺度，有咩事入來堂先講。冇事。喂，係咁中意同佢出名係咯？點解？好耐冇見，你仲有面翻嚟嘅？巧兒走咗咁耐啊！你為人丈夫不聞不問，到今日先躝翻嚟。阿爸，
我都唔想噶。我一收到巧兒病死嘅消息，我已經馬上趕翻嚟噶啦。唔好叫我阿爸，巧兒唔係病死嘅，係俾你害死嘅。你唔好喺度裝模作樣，家獻咩都話晒俾我哋知噶啦。你呢個咁嘅負心漢，竟然抌低巧兒，仲寫封咁樣嘅退婚書，逼到佢自殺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真係冇陰功啊你！因果循環，屢應不爽。個天唔收你，我嚟收你。跟住你衰人阿爸，你講要打我嚟打，起身，雪兒，起身，起身，連打死佢都冇用嘅，我要佢賠翻個女俾我。夠啦！你打夠未啊？本來我仲念住同巧兒一場夫妻，翻嚟幫佢搞埋啲身後事，大家可以好嚟好去啊！點知你個死老嘢咁多聲氣，唔怕攞嚟塊面，我亦唔需要俾面你。反正巧兒都死咗啦，我唔需要再吞聲忍氣啊！張寶靜，正所謂百年修得同船渡，千年修得共枕眠啊！你話晒都同阿巧兒係夫妻一場啊！你點可以講出啲咁嘅説話㗎？點解唔得啊？反正大家都知道晒啦，我有咩好驚啊？係啊，呢封退婚書係我寫嘅，不過你哋唔可以怪我，要怪嘅就怪你個女。你哋個女太野蠻、太霸道，我同佢成親咁耐，佢每日對我呼呼喝喝，冇當我係人，當我隻狗咋？你唔好詆毀二妹啊！詆毀佢？你個妹平時做埋咁多陰質事，我講出嚟，我怕嚇親你啊！咁二姐夫啊，不如你講出嚟聽下。呢幾年，永泰龍可以壓住繼興城，搶到佢哋咁多生意，知唔知點解？係因為巧兒啲招數夠揦喳，佢為咗搶生意，佢曾經叫我暗中去繼城度做手腳，我先冇咁蠢，冇幫佢咁做啊！講大話！我哋永泰龍做生意堂堂正正賺錢，巧兒絕對唔會出埋啲行門左道。你唔好喺度參安白做。我張寶靜咁對天發誓，就好似今次我哋喺繼興城手上搶到朱老闆咁多大生意，係因為佢暗中揾人做手腳，先至可以咁順利㗎。二妹人都死咗，你冇證冇據，把口生喺你度，你講乜都得啦。係啊，把口生喺我度啊！如果我行出去同出邊啲鄉親父老爆陰毒，傳下傳下，唔信都會當真啦。到時人哋會點睇你哋潘家？衰仔，咁缺德事你都做得出嚟嘅。二姐夫，既然你同家姐都已經一刀兩斷，咁你仲翻嚟做啊？好簡單啫，錢咯。姑爺，冰冰，你今日好似嚟過喎，你今日仲嚟嘅？我諗住為二小姐燒下元寶，聊表心意啫。二小姐生前對你咁好，你都算唔話得啊！二小姐真係冇陰功啊，好人好姐，咁就走咗啦。有時有啲嘢真係話唔埋啊！唉，都係我錯啊！我收數咁耐，都冇翻過嚟睇佢，連佢平我都唔知。姑爺，你要節哀順變啊，小心身體啊！近排我哋條村好多人病，好多人都嚟我阿爸間醫館攞藥嘅。我記得有一晚好夜噶啦，我哋醫館都閂門咯，點知仲有一個人嚟攞藥喎？係咩？啲元寶燒晒啦，我再加啲翻嚟啦。你喺度做咩？我咪同你講過，無論你查到乜嘢，都要先向我匯報，唔可以輕舉妄動噶嘛。我而家咪就係向你匯報咯。我覺得姑爺佢講大話。你查到咩？我咪話咗咯，姑爺佢講大話。嗱，佢明明咧就話佢冇翻過嚟潘家村嘅，但係其實二小姐死嗰晚咧，
佢係翻咗嚟潘家村㗎。直至今日，我喺靈堂見到姑爺，我聞到佢身上邊有同一陣藥味。於是我再仔細諗，當晚我見到嘅嗰個男人，佢嘅身形同姑爺好相似㗎，好有可能就係姑爺。所以頭先我專登翻嚟靈堂試探姑爺，點知我一提到當晚嘅事，佢竟然心虛喎。啊，仲有啊，我見到佢手背上邊咧有女人嘅爪痕。就係咁，你就一口咬定佢係兇手啊？係啊，嗱，你諗下，如果佢唔係心虛嘅話，咁點解明明有翻過嚟，佢都話冇啊？仲有啊，二小姐死當晚咧係深夜嚟噶嘛，除咗姑爺之外，有邊個可以喺嗰個時候約到二小姐去啲咁偏僻嘅地方啊？況且姑爺知道退婚書嘅事，佢亦都知道啲生鴉片放喺邊喎。一個男人要喺嗰個時候殺死一個女人，你話幾咁容易啊？咁多證據加埋，姑爺一定係兇手。我諗事發當日一定係咁嘅。我哋而家有晒證據噶啦喎，仲等乜嘢啊？快啲報鄉公所啦！你當你自己係包青天？頭先你講嗰啲啊，全部都係你自己揣測㗎咋。我要嘅係真憑實據。你講開包公啊嘛，我平時真係有研究啲咩包公案啊、施公案啊、彭公案啊、歷代奇案、冤案、無頭公案，所有案件離唔開兩個字：破綻。你係咁喺度按，你想講乜嘢？破綻啊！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啊！所有兇手犯案咧，都一定會留低破綻嘅。呢位女俠，我一直都唔係好明。其實你只係一個女工，就算我家姐對你有恩，你都唔需要對呢單案咁上心㗎。不過而家終於知道啦，因為你根本就有鋪查案人，你根本就係包公上身。咩包公上身啊嚇！我只係覺得有冤案咧，一定要查明究竟，攞翻個公道。嗱，我唔理咁多啊，我啊信守承諾，查到嘅嘢同你講晒啦。你要有口齒，俾我同你一齊查落去啊！好，你翻醫館有排你查。查咩啊？藥酒啊！我搞錯啊你！二姐夫，你咁夜仲叫我嚟飲茶？你同你屋企人唔係好憎我咩？其實我都係啱啱翻嚟，好多事我都唔係好清楚，所以想趁呢個機會啦，同姐夫你講翻幾句真心話。你哋潘家一直當我係外人，幾時有呢個心出嚟對我？雖然呢幾年我唔喺度，但我都知道咧，而家真係脾氣比較暴躁，加上近年佢又掌管埋絲綢廠，咁壓力大，脾氣一定更加大噶啦。所以我都知道咧，二姐夫你一定受咗好多閒氣噶啦。家人喺度以茶代酒，敬你一杯。你明就好啦。佢對住你哋一個樣，對住我另一個樣，我真係好難受。要二姐夫你長期受埋咁多冤屈氣，屈住，其實好傷身。係啦，你平時會唔會見頭暈咁㗎？不如我幫你診症下。都好啊，我呢排唔夠瞓，成日頭暈。哦。嗱，我就咁聽啦。姐夫你心跳係正常嘅，胸肺又正常。我睇你面色應該冇乜大問題啊。但係你本身有冇長期病患㗎？我身體向來幾健康啊，冇一病痛啊。哦，咁即係好明顯係疲勞過度，休息多啲冇事㗎啦。嘿，齊晒。嗱，呢一劑藥咧就係補血作用嘅。算啦，講你都唔明啊，中醫嘅嘢。總之呢劑藥咧係俾心絞痛嘅病人飲用嘅，所以我好肯定姑爺身上嘅味道咧就係由呢一劑藥混合而成。啱嘅，中醫嘅嘢我真係唔係好熟。不過咧，如果喺西醫角度咧，呢種症狀叫做心肌硬化症。
我理得佢硬咩症啫？總之我肯定姑爺而家有心絞痛，而佢當晚一定有嚟執呢一劑藥。你肯定嗰劑藥裏邊嘅藥材喺晒度㗎啦？梗係啦，我自細喺醫館大㗎，我肯定嗰陣味咧係由呢一劑藥混合而成嘅。咁就奇怪啦。有乜咁奇怪啊？硬係覺得爭陣味。都話冇咯，齊晒㗎啦！你而家可以去報官㗎啦。你得住。點解啊？幫我做多樣嘢，幫我將附近咧藥鋪嘅所有紫蘇葉買晒翻嚟，除咗你哋唐榮醫館啊。點解啊？不要問，只要做。有冇搞錯啊？話分頭行事嘅，你嚟呢地方做乜嘢啊？你買晒紫蘇葉啦？買晒啦，全部喺度啦。你好似未答我喎。初哥，轉頭將啲紫蘇葉咧攞翻去絲綢廠。係三少。喂，咁真係點啊？你買咁多藥材做乜嘢啊？我嚟遲啲賣翻俾人得唔得啊？你翻去絲綢廠先啦。你當我係咩啊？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啊嚇！你有冇心查案㗎？又唔肯同我講到底買啲藥有咩用？總之我有我理由啦。我而家就係唔明啊！你一時同我講呢樣，一時點我做嗰樣喎？你玩我啊？隨你點諗啊！初九走啦。哦。好啊！你話隨便我啊嘛！我而家自己去查真兇啊！仲有啊，我唔會再信你嘅，再信你我名調轉嚟叫啊！唐冰冰。哼！三少啊，冰冰講咩查案捉兇手啊？仲有點解買咁多紫蘇葉嘅？呢個鐵膽妹咧，係咪成日都咁衝動㗎？佢嘅性格係咁嘅。喂，老闆，你做咩啊？我要揾老闆，我要你唔入得去㗎，你唔入得去㗎。老闆，我真係有嘢同老闆講㗎。你俾我入去，點解你行開？老闆，我有嘢想同你講啊！你嘈啲馬衞生落嚟做乜嘢啊？到底咩事啊？老闆，二小姐唔係自殺死㗎，係俾姑爺害死㗎。此際浮華滿天，未曾讓我艷羨。飄過紅葉萬千，似是無影片片。散在風，説着秋，引着冬雪又現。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。走過泥濘四千，為求望你一面。常説離別夏天，轉換了幾多秋天遍地變。年月碎落眼前，遠海中出桑田。遺留下我的心不會變。獨行萬里，穿煲失據。記憶連綿如流水，愛似是夢偽壯舉，夜靜了，路盡了，還在拼命追。